大家好，記得我哋今日又會講返 Part 2嗰個事情，而家可以開始啦。上一次講到就咁啱嗰個嘢咧就坐咗喺我側邊啦，之後到最尾係瞓埋喺我張床隔離啦。當佢瞓到落嚟嘅時候咧，我就成個人就成日喐唔到，淨係可以隻眼係望到上邊，但係咁啱我就係吸住個被，我係乜都冇辦法睇到，成個人係喐唔到。咁我就覺得係好緊張，不停掙扎，想喐，想離開張床，但係冇辦法，真係喐唔到。跟住後尾，當我掙扎到好攰嘅時候，我就不知不覺間瞓着咗。當我再擘大眼嘅時候，我已經見到個窗簾嗰個已經係有光，有太陽光。跟住我即刻彈起身，即刻去拉開啲窗簾，嗱臨將啲行李 pack 好晒佢，即刻衝走去 reception 度做 check out。跟住我去到 reception 嘅時候，我已經係好想去鬧 reception，話點解會俾一間咁嘅房間咯？但係 reception 喺我未開口之前，已經即刻同我講話：先生，你呢個房間係我哋今日決定係會免費送俾你㗎。今次係多謝你入住啦。跟住我就知道呢個房間係佢哋一早已經知道係有問題嘅，但係我都冇去追究啦，因為我實在太驚。跟住我嗱臨就即刻坐車，即刻返香港。咁我都冇再理呢件事啦，不以為意。咁直至有一日咧，咁我就將我喺深圳嗰日要做嘢嗰啲相同埋去酒店嗰啲相就諗住去影相鋪度晒翻出嚟啦。當我攞到嗰啲相片嘅時候，我見翻嗰間酒店嘅房間嘅狀態，原來唔係我當日睇嘅咁靚嘅，而係成間房間都係有啲爪痕。嗰個牆紙係找到一樹一樹找晒落嚟嘅，同埋間房咧係全部佈滿晒蜘蛛網，同埋好殘嘅，真係毛骨悚然啊！祝晒啲 friend subscribe。